Hello，大家好啊！歡迎大家嚟到 Best Match 不專業開箱。今期呢，就係呢一個9月尾嘅特攝動漫玩具情報啦。咁由於9月中實在太忙啦，咁所以9月中嘅特攝動漫玩具情報呢就冇整到嘅。咁啊直接 group 埋呢一條9月尾嘅情報片啦，咁啊一次過呢去講晒啦。咁所以今次呢條片嘅內容呢，亦都相當之豐富，太多嘢講啦，亦都有太多嘢要訂啦，真係。咁啊事不宜遲啦，唔講咁多前言啦。咁而家呢，就立即開始睇一睇呢一個9月尾嘅特攝動漫玩具情報啦。咁我哋第一個睇嘅玩具情報呢，就係由 CSM 推出嘅呢一個醒簾啦。咁呢一個醒簾呢，就係出自於呢一個蒙面超人劍入面嘅副旗啊，蒙面超人卡利斯呢，佢嘅 Final Form 嘅一件武器嚟嘅。咁我相信有睇過蒙面超人劍嘅呢，對於呢一把武器呢，就一定唔陌生噶啦。喺故事嘅中後期呢，呢一個蒙面超人卡利斯呢，亦都變成咗一個 Final Form 啊。咁啊，其實都可唔可以稱得上叫 Final Form 呢？其實都算嘅，因為本身呢，卡利斯佢本身佢本體始終係啊嘛，咁所以其實佢呢個 Final Form 咧唔係單純嘅紅心啊，即係佢未有分嘅嘛。阿劍就係全葵心嘅13張卡牌啊嘛，咁其實咧紅心呢一個咧，由於佢本身自己係 Joker 嘅緣故咧，咁所以其實佢變出嚟同實際上阿劍變出嚟嗰個形態咧係有少少分別㗎。始終佢哋一個嘅底係人類，一個嘅底係 Joker 啊嘛，咁所以咧呢一個嘅卡利斯咧，佢嗰個 Final Form 咧亦都會同其他阿劍啊同埋阿塔茲巴拉散啊，其實係有少少嘅分別嘅，因為始終佢嗰個變身嗰個本體啊，始終同人唔係人類啦。咁啊，講翻今次呢件武器先啊，話題扯遠咗啦。咁啊，今次推出嘅呢一個 CSM 呢，就係呢一個卡利斯 Final Form 嘅嗰一把雙刀啦。咁啊，有睇過劍嘅話呢，對於呢把雙刀一定都唔陌生㗎啦。因為呢，喺入面呢，佢個表現呢亦都好亮眼嘅，即係佢第一次出現嗰種感覺呢，因為佢本身呢，紅心就係以呢一個螳螂啊嘛，即係紅心 A 同埋紅心 King 呢，都係以呢一個螳螂㗎嘛，做一個原型啦。咁所以佢呢一個鐮刀咧，佢俾我種感覺咧，就勁似呢一個螳螂嘅嗰個鐮刀個手臂啊，係極度似啊，好貼題啊。咁所以佢啱啱登場呢個形態咧，即係我第一次睇劍嘅時候咧，哇，型到爆啊，真係。咁今次 CSM 咧就決定推出咗呢兩把，即係呢一把啦，唔係兩把係啦，呢兩件嘅鐮刀啦。咁啊對應翻咧佢之前推出嘅嗰把醒弓嘅。咁啊除咗呢兩把劍之外咧，即係呢兩把鐮刀之外咧，亦都有提供咗一張叫百搭嘅卡牌啦。咁啊有啲即係叫有多啲嘅玩具俾你去拆咁樣啦。咁啊內容方面呢，佢同樣咧都有提供咗一個斬擊音效收錄咗喺裡面嘅。咁一把鐮刀咧，佢個全長咧係可以擘大到咧係長到有55cm 嘅，咁都幾長㗎。即係以一個成人嚟講咧，都可以話係啱啱好㗎啦。即係你見一個對比圖都見到㗎啦，絕對夠長㗎啦。即係除非隻手特別大嘅啫，如果唔係嘅話咧，基本上呢一個成年人正常嘅手型咧，咁啊絕對啱 size 㗎啦。咁同樣咧都有提供咗一啲斬擊嘅音效啦，甚至乎連雙穿似嘅一啲聲音咧，佢亦都有收錄咗喺裡面嘅，但係就唔係啲咩對白啦，咁就有啲可惜啊。咁呢個頭先都講咗啦，亦都好似喺故事入面咁樣啦，可以同嗰把醒弓咧去做翻個配搭嘅。咁如果你之前係有買到或者有訂到之前嗰把 CSM 呢一把醒弓嘅話呢，咁今次呢一把鐮刀呢，你就可以買埋上去啦。咁我可以拍入去呢，做翻個配搭咁樣啦。咁啊同樣啦，佢還原翻佢嘅必殺技，即係佢拉弓嘅一個姿勢啊咁樣呢，嗰啲聲效呢，亦都係可以還原到嘅。咁啊可以同翻之前嗰把弓呢做翻個配搭咁樣啦。咁除咗把弓之外呢，佢嗰張卡牌啊，即係嗰張頭先講嗰張百搭嘅卡牌呢，亦都係可以同阿紅心啊，即係阿卡里斯啦，我慣咗叫做紅心啊，係啦，同阿紅心呢嗰個腰帶呢去做翻個配搭嘅。你拆嗰張卡牌呢，亦都有聽到佢可以有啲音效發動咁樣啦。咁所以基本上呢，你如果要將呢一個鐮刀呢一個 CSM 發揮到最大嘅功效呢，即係享用晒佢所有嘅設計啊，或者一啲嘅內容嘅話呢，基本上你一定要買埋卡里斯嘅變身腰帶，同埋佢嗰把醒弓呢，你先至可以將呢一把鐮刀嘅用處啊發揮到最大啊，係啦。咁啊講咗咁多嘢，都嚟講講價錢先啦。咁價錢嗰方面呢，官方定價呢就要24,200日元連稅，跟翻匯率轉翻做港幣呢，即係1259蚊港紙啊。咁就會喺下年26年3月嘅時候就會推出㗎啦。咁呢一個 CSM 系列呢，嗱老實講啦，個價呢就〜你話貴又唔係話好貴嘅，咁但係始終佢收錄嘅嘢啊，我個人覺得啦，淨係單純就只有呢一個卡牌同埋一把嘅鐮刀呢，即係一對嘅鐮刀呢。我個人覺得呢，內容方面其實就真係少咗啲嘅。
首先佢淨係收錄咗一啲斬擊嘅音效啦，一啲對白啊，甚至乎 BGM 咧都冇收錄到嘅。再加上咧呢一把嘅鐮刀咧，其實就真係好睇你自己之前有冇買過嗰把醒弓或者係嗰把唔係嗰個變身腰帶嘅啫。基本上如果你之前係冇買過佢嗰把 CSM 腰帶或者嗰把弓嘅話咧，呢一把鐮刀你單買咧，其實你嗰個體驗感咧就真係差幾皮嘅。咁所以呢一個咧就真係取決於你之前嗰兩個 CSM，即係個腰帶同埋嗰把弓，你有冇買到嘅啫。咁如果嗰兩樣嘢你都有買到嘅，咁呢把鐮刀咧，你絕對就要諗一諗啦，係啦。咁但係如果唔係嘅，你之前嗰兩個即係嗰把弓同埋個腰帶你都冇買到嘅話咧，咁呢個鐮刀咧，你其實買翻嚟咧就真係都即係冇乜用啊！你發揮唔到佢最大嘅功效啊！咁所以呢一個就真係第一啦，取決於你對卡莉絲有幾多嘅愛啦。第二就係睇你之前有冇買過嗰把弓同埋嗰個腰帶嘅啫。咁如果你係之前係有買過呢兩樣嘢嘅，咁呢個鐮刀咧，你買翻嚟做一個額外嘅體驗啊！咁啊，亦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價錢方面1200正常嘅 CSM 價位啦。咁但係如果唔係嘅，嗰兩樣嘢你都冇買到嘅，咁你自己就真係要考慮一下，係咪真係有必要買呢一把嘅鐮刀咁樣啦？咁呢一個就真係睇你自己對卡莉絲有幾多嘅愛咯。咁但係如果你本身真係對卡莉絲好有愛嘅，我相信呢把弓同呢條 CSM 腰帶你都應該會買咗㗎啦。咁所以如果呢兩樣你都冇嘅話呢，呢把鐮刀呢，你都係慳翻啲1200啦，可以睇下就算㗎啦。跟住我哋第二個睇嘅情報呢，就係呢一個 CSM 變身鬼猿陰定同呢一個陰家啦，咁就係呢一個蒙面超人斬鬼同埋呢一個軍鬼嘅變身器啦。咁啊斬鬼同軍鬼呢，就係珍藏於呢一個蒙面超人響鬼系列嘅呢一個拉打啦。咁啊適逢今年呢，係呢一個蒙面超人響鬼嘅20週年啦。咁早喺之前呢，就已經推出咗蒙面超人響鬼嘅 CSM 噶啦。咁今次呢，就推出咗呢一個軍鬼啦同埋斬鬼嘅變身器啊。咁內容方面呢，我哋都係逐一睇一睇啊。咁佢嘅變身器呢，就係戴喺個手腕上面嘅，就唔係一條腰帶嚟嘅。咁呢個變身器呢，佢個外觀個方面呢，比起之前嘅推出嘅 DX 版呢，就會細好多啦。之前嘅 DX 版呢，就全長呢係130mm 嘅，咁今次呢一個 CSM 版呢，其實就淨係得110mm嘅啫，就會細咗20mm啊。咁但係個做工個方面呢，就比起 DX 版呢，就會精緻好多啦。你見到佢嘅紋理啊，同埋一啲常識塗裝呢，比 DX 版呢就會靚好多啦，更加之有呢一個陰影嘅效果啦。咁另外咧，佢呢一個手腕呢嚿嘢咧，佢底嗰度咧，呢個圓環咧，亦都創咗一個金屬嘅質地嘅。咁所以望上去咧，佢嗰個重量感咧就會更加之有 feel 啦，就唔再係嗰啲塑膠咁嘅材料啦。咁配件嗰方面咧，佢亦都有提供咗一個延長用嘅一個手腕環啊。咁所以如果你手腕比較粗嘅話咧，正常嗰個唔啱使嘅話咧，你就可以換咗佢，換一個延長咗嘅手腕環咧。咁樣咧，你就可以方便你戴落隻手嗰度啦。咁啊，都算係一個 OK 嘅設計嚟嘅。始終有啲人嘅手腕可能比較粗咧，你未必個個 size 都啱戴啊。咁佢提供咗一個加長版咧，亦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咁除咗呢一樣嘢之外啦，佢亦都有提供咗一個音效啦，係啦，咁聲音呢啲嘢咧一定有具備嘅啦。咁亦都收錄咗一啲 BGM 喺裡面啦，咁但係一啲對白咧，佢就好似就唔太見有收錄啊。主要都係一啲變身時嘅一啲音效咁樣咯。咁啊收埋咗喺個手腕環入面嘅，咁呢度有掣俾你撳嘅。咁想要 BGM 定係效果音效咧，咁啊基本上撳個掣就搞掂㗎啦。咁都係嗰啲基本 CSM 嘅嘢啦。咁但係可惜就冇收錄一啲對白喺裡面啦。咁啊除咗呢一啲之外咧，亦都有提供咗一啲替換件俾你啦。咁你都知道啦，始終軍鬼啊、斬鬼啊，佢哋每一個咧喺嗰個形狀啦、造型上同埋顏色上咧，都會有少少嘅變化嘅。咁所以如果你想替換嘅話咧，咁啊視乎翻自己想用邊一個拉打去變身嘅話咧，咁啊替換翻相應嘅一個顏色啦，或者相應嘅一個形狀咁樣啦。咁另外順帶提啦，呢一個豬鬼啊，亦都係啲同一樣呢嚿嘢，用呢一嚿嘢嚟變身嘅。咁啊睇你自己想即係變身成為邊一個嘅拉打咧去替換咁樣啦。咁另外咧頭先都講咗啦，佢亦都有提供咗一個圓盤俾你嘅，咁啊一樣俾你戴喺隻手嗰度啦。咁主要咧都係俾你還原翻咧喺度使用緊嘅一啲武器啊咁樣之類嘅嘢嚟嘅啫。咁啊講下價錢嗰邊先啊。咁官方定價咧就要18150日元連稅，跟翻匯率轉翻做港幣咧，即係944蚊港紙啊。咁就會喺下年26年3月嘅時候就會推出㗎啦。咁呢一個就真係睇你自己本身啊，對呢一個軍鬼同埋斬鬼有幾多嘅愛咯，或者睇你自己有
有冇儲開 CSM 啦。我自己咧雖然都有買 CSM 嘅，咁但係我自己其實咧就真係揀嚟買，再加上咧我對響鬼系列啦，或者我對響鬼呢套作品咧，我自己就唔係話特別好有愛嘅，咁啊所以呢一個 CSM 咧，雖然我價錢係比較平啊，1000蚊都唔使，但係我自己對佢就真係唔係話特別好有興趣同埋好有愛啊。你諗下，我連頭先嗰把雙刀都冇諗過買啊，更何況呢一個。咁所以呢一個嘅變身器呢，我自己就睇下算噶啦。咁但係如果你本身係好中意響鬼系列嘅，你係即係響鬼嘅忠實 fans 啦，或者係好中意呢個軍鬼斬鬼嘅話呢，咁你可以諗一諗嘅，個價錢都算係比較親民嘅，即係唔使1000蚊個定價。咁我自己就望下算噶啦。咁啊唔知道大家又點睇呢一個 CSM 呢？接住落嚟，我哋第三個睇嘅玩具情報呢，就係呢一個真骨雕蒙面超人 Kaiser 啦。咁官方定價呢，就要12100日元年稅，金翻匯率轉翻做港幣呢，就係629蚊港紙。咁啊雲限嘢嚟嘅，會喺下年3月嘅時候就會推出噶啦。真骨雕 Kaiser 呢一隻嘢呢，可以話係今個月入面啊最受矚目嘅一隻真骨雕嚟啊！哇，係極度搶手啊！咁我相信有買呢一隻真骨雕嘅師兄，或者有追呢一隻真骨雕嘅師兄呢，都知道係幾咁難搶㗎啦，喺香港，哇，港運極速秒訂啦，即係冇講港運啦，日運都係啊。咁官方呢亦都宣布咗會有2次嘅發售嘅，咁就會喺5月嘅時候推出啊。咁第一浸水就3月啦，第二浸水就會喺5月嘅。咁我自己都係講得設訂第二浸水嘅啫，第一浸水呢，我真係訂唔到啦，太誇張啦呢隻嘢，相當之受歡迎啊，極度難訂啊。咁啊 Vice 咧都出咗一段時間㗎啦，等咗咁耐呢，終於輪到呢一個副騎 Kaiser，因為之前啊出嗰個咩 Next Vice 啊 Next Kaiser 啊呢啲呢，完全喺度揼波鐘啊，等咗咁耐呢一隻913 Kaiser 呢，終於都以真骨雕嘅形式咧去推出啦。內容方面呢，相當之精彩啊，基本上喺劇入面呢 Kaiser 用過嘅所有道具呢，佢全部都有配備到啊。咁啊首先當然少不免佢嗰把長嘅激光劍啦，呢把激光劍呢，有配備到嘅。咁除咗呢把激光劍之外呢，佢亦都可以還原翻喺度用緊雙槍射擊嘅一個狀態啦。即係有睇過TV 版嘅都知道啦，佢腰帶嗰把槍，即係佢腰帶呢係可以變咗做呢一把嗰個手槍啫嘛。咁再加埋佢本身嗰把十字槍呢，基本上可以還原到雙槍喺度射擊緊嘅一個狀態啦。咁另外拳套啊呢啲呢，當然亦都有具備嘅，同埋嗰個飛腿裝置啦，呢個望遠鏡啦，亦都係有提供埋啊。內容極度精彩啊，極度豐富啊。咁腰帶呢，一樣啦，都可以還原到呢去做到傾斜喺度準備發動絕招嘅呢一個設計嘅。咁啊內容呢度大家一眼望晒㗎啦。佢連個激光劍呢，亦都有提供咗2把俾你啊。一個呢就係着晒燈啦，仲有一個呢就係比較有少少透嘅一個效果啦。咁啊視乎翻自己個人喜好呢去裝備啦。咁啊內容呢方面呢，哇極度精彩啊，真係。咁呢一個真係唔使入手㗎啦，可以即係都唔需要多講㗎啦，唔係講錯唔使入手，都唔需要多講㗎啦，可以話係一定要入手嘅一隻真骨雕嚟啊。咁啊整體上嚟講呢，就你買得呢一隻呢，之前嗰隻 Vice 呢，就可以冧翻佢即係攞翻佢出嚟做翻個配搭咁樣啦。咁呢隻嘢老實講，以原價嚟講啦，629蚊當然相當之抵屌啦。但係問題係而家真係好難搶啊嘛。咁啊喺市面啦，即係好多鋪頭啦，喺香港有得訂嘅，都差唔多要成過千蚊以上起跳㗎啦，極度誇張啊，真係。咁啊，值唔值得訂就見仁見智啦，睇你自己本身對 Kaiser 有冇愛咯。咁我自己就豐儉由人啦，即係你接受到個炒價嘅，咁你咪上咯。咁但係如果你真係唔想食炒嘅，想以翻個原價入手嘅，咁你一路等都冇問題嘅，即係都係嗰句豐儉由人啦。你想高追嘅可以照追，想低啲成本入手嘅，亦都冇問題嘅。咁呢一個就視乎翻自己嘅消費能力啊，同埋消費模式去衡量啦。呢一個就咁呢一個對於我嚟講唔使講啦，即係唔睇價錢嘅話，基本上一定要入手㗎啦。即係你買得 Vice 啊，點少得呢一個 Kaiser？甚至乎我都好期待緊佢之後嘅 Delta 呢，都可以話係必買啊！即係難得 Vice 系列 TV 版入面嗰3位拉打呢，基本上就真係要買齊㗎啦。話時話嗰隻真骨雕天帝呢，我自己都訂唔到啊！唉，到時都係要食炒添啊，相當之誇張啊！而家最近啲真骨雕呢，炒得好貴啊，即係淨係訂都已經係即係開訂都已經係喺度炒緊啦，極度誇張啊！咁啊唔知道大家又訂唔訂到呢一隻真骨雕 Kaiser 呢？你又願唔願意去食炒價要成千蚊去訂佢翻嚟呢？係啦，你對於近期嘅真骨雕嗰個價升得咁勁啊，你又點睇呢？咁都歡迎你留言分享一下你嘅意見同埋睇法啦。係啦，咁啊正如我頭先所講啦，係啦，呢一隻真骨雕 Kaiser。
我自己個人係私心係幾中意嘅，即係我自己就一定訂嘅。咁但係推唔推薦大家食炒呢？咁都係嗰句啦，自己衡量翻啦。咁啊，視乎翻自己嘅經濟能力啦，係啦。咁啊，歡迎你留言講下你對呢一隻 Kaiser 嘅有啲咩意見同埋睇法啦。嚟到第四個同大家睇嘅玩具情報呢，就係呢一個真骨雕超人迪迦 Sky Type 啦。咁啊，官方定價呢就要9900日元年稅，金花匯率轉翻做港幣呢就515蚊港紙啊。咁啊，雲限嘢嚟嘅，會喺下年26年2月嘅時候就會推出㗎啦。咁啊，真骨雕迪迦早喺之前就推出咗呢一個基本個形態啦，同埋 Power Type 啦。咁甚至乎連呢一個閃光迪迦呢，嗰個發光迪迦呢，佢亦都有推出過嘅。咁今次啊，終於輪到最後一個形態啦，就係呢個 Sky Type 啊。咁啊，內容方面呢，其實都係嗰啲基本嘢㗎啦，都係有附贈一堆嘅手型啊，同埋紅色能量燈啦。比較特別啲呢，佢今次亦都有呢一個必殺技嗰個光線特效件嘅。咁同 Power Type 一樣啦，佢都有呢一個光線嘅特效件啊。咁啊，除此之外呢，其嗰啲嘢都係嗰啲手型啊、紅色能量燈啊呢啲基本配置嘅啫。咁啊，睇你自己本身對迪迦有幾多嘅愛啦。咁對於我個人嚟講啦，一定要買硬嘅啦，因為本身呢，迪迦嘅真骨雕呢，佢嗰個複合形態同埋呢個力量型呢，我都有入手嘅。咁今次嚟到呢一個Sky Type 啦，天空型啦，咁基本上對於我嚟講就一定要買齊㗎啦。咁只不過老實講啦，超人嘅真骨雕呢，真係我自己個人比較希望佢可以快啲出其他嘅超人啊。即係你出嚟出去都係超人迪迦、超人蒂娜，只不過換下其他形態呢。老實講啦，即係我自己個人覺得啦，有少少喺度拖緊啊，覺得佢喺度。係啦，咁啊當然希望可以快啲出下其他嘅超人啦，例如七星俠啊、超人 Zero 啊呢啲呢，其實都已經即係普通嘅 SHF 都已經出咗幾轉㗎啦，即係淨係超人 Zero 啊，佢 SHF 呢閒閒地你都見到有3、4個版本㗎啦，即係我個人覺得其實超人 Zero 呢應該係時候出真骨雕啦，唔使再喺度不斷咁炒冷飯喺度拖㗎啦。係啦，咁啊希望今次出完呢一個超人迪迦 Sky Type 之後呢，可以快啲咁出埋其他超人嘅真骨雕啦，即係咩七星俠啊、頭先講嗰啲超人 Zero 啊呢啲呢，基本上都要盡快真骨雕㗎啦，即係拖太耐㗎啦。係啦，咁另外最近亦都會開始開箱，同大家開箱呢一個超人之母啦，同埋超人高斯嘅 SHF 嘅，咁大家可以期待一下啦。咁啊，另外順帶一提啦，呢一隻嘢呢，香港鋪頭呢開訂呢個價呢，其實都有少少貴嘅，我見有啲鋪頭開訂都要6嚿幾水啊，因為原價其實都係515蚊啫嘛，你計埋運費其實550蚊左右㗎咋，係啦，咁啊唔知點解，即係正如頭先嗰隻 Kaiser 咁講啦，唔知點解最近啲真骨雕呢嗰個開訂價呢，都好多鋪頭個都定得都幾高下㗎，係啦，咁啊唔知係咪最近真骨雕又再炒翻起啦個價？咁但係我個人覺得啊，其實炒起都冇用嘅，有價冇市咯，係啦，咁主要都係睇翻自己個人嗰個經濟能力負唔負擔到咯。咁基本上呢一隻Sky Type 我自己都訂咗㗎啦，咁啊留翻到時派貨再同大家開箱啦。咁啊唔知道大家又點睇呢一個 Sky Type 呢？之前嘅複合型同埋力量型你又有冇買到呢？你買咗嘅話又會唔會訂呢一隻 Sky Type 呢？咁啊都係嗰句啦，留言分享一下你嘅意見啦。之後我哋下一隻睇嘅玩具情報呢，就係呢一個真骨雕銀翼超人護衛裝甲剪影啦！哇，係個名咁翹口嘅。咁官方定價呢，就要12100日元年稅，金花匯率轉翻做港幣即係629蚊港紙啊！咁啊雲限嘢嚟嘅，會喺下年26年3月嘅時候就會推出㗎啦。咁早喺之前呢，真骨雕亦都推出過呢一個銀翼超人啦。咁今次呢，就推出呢一個護衛裝甲剪影啊！咁老實講啦，呢套銀翼超人呢，我自己就冇睇過嘅，咁所以對於佢啲形態啊，或者係嗰啲裝甲呢，我自己就好老實講，真係唔太熟嘅。咁我個人嘅理解啊，可能就係第二個形態咯，係啦，我自己咁樣理解啦。咁啊，嗰個塗裝方面咧都做得幾靚仔嘅，你見到佢啲銀色咧有做到少少反光嘅效果㗎，即係佢俾我嘅感覺嗰個質感咧係做得幾靚仔，即係好似呢度咁，你手臂呢度咧同埋大髀呢度啲裝甲嗰啲銀色咧係上得有少少反光效果咧，幾有嗰個金屬嘅質感嘅。不過把劍咧就好似有少少膠膠地咁樣啦。咁啊，除咗把劍之外咧，另外亦都有提供咗一堆嘅手型配件俾你啦，甚至乎呢個牌咧佢亦都有提供埋嘅。咁基本上內容咧，大家睇呢度畫面咧可以見到啦，哇喺手型超多啊！呢度加埋都有成
差唔多17隻嘅手型啊，相當之誇張啦。咁就有2把嘅劍啦，同埋一個牌咁嘅物體嘅。咁呢一個就真係睇你自己本身啊對銀翼超人有幾多嘅愛咯。咁雖然我自己冇睇過啊，咁但係始終係真骨雕呢，我自己都會入手翻嚟，即係當一個紀念咁樣嘅。哇！咁到時因為呢隻嘢我冇記錯，好似已經訂咗㗎啦。咁啊，到時再同大家開箱分享啦。咁唔知道大家有冇睇過呢一套銀翼超人呢？咁如果有睇過嘅，都講下你對呢套作品有啲咩意見咯。咁因為我自己就真係好少接觸呢啲比較算唔算係冷門呢？叫做冷門啲嘅特攝啦，係啦。咁所以唔太熟咯，就真係啦。唔知道大家有冇睇過呢一套銀翼超人呢？你又會唔會去買呢隻真骨雕呢？不過話說我隻銀翼超人真骨雕都仲未開箱啊，嚟緊真係好忙，大把嘢要開箱啦。咁啊係咯，咁啊大家留言見啦，都係照舊呢句説話啦。咁啊我自己就等派貨咋，呢隻嘢雖然我自己就冇睇過嘅，但係真骨雕。我覺得都訂翻嚟都唔錯嘅，不過個價真係有少少貴，老實講，佢個價錢要成6嚿幾水呢，就以真骨雕嚟講啦，佢個價就真係唔平嘅。咁但係至少佢個價唔會好似頭先阿 Kaisa 咁樣炒起咯。咁所以有愛嘅話可以諗一諗嘅。至於會唔會跌價呢？我個人覺得就好似難咗啲啊！我見嗰隻銀翼超人真骨雕都冇乜點跌價，個價好似仲要升咗咁添啊！係啦，咁啊唔知道大家有冇買到呢一個銀翼超人嘅真骨雕呢？咁啊留言傾啦，我哋。跟住我哋第6個睇嘅玩具情報呢，就係呢一個 SHF 超人2 set 嘅原初形態 Special Color 版本啦。咁官方定價呢，就要9900日元年稅，金花匯率轉翻做港幣呢，即係515蚊港紙啊。咁啊雲限嘢嚟嘅，會喺下年26年3月嘅時候就會推出噶啦。咁啊超人 SHF 呢，早喺之前呢都出過幾款 Special Color 版本嘅 SHF 嘅。咁啊超人 Zero 呢，亦都曾經出過啊。咁其實早喺之前呢，超人2 set 嘅Alpha 形態咧，亦都曾經推出過呢一個 Special Color 版本嘅，其實即係呢一個金屬色嘅塗裝啦。咁啊，今次就輪到呢一個原初形態啦。咁個內容方面呢，其實呢，比起之前嘅原初形態啊，嗰隻 SHF 呢，係的確多咗唔少嘢嘅。咁首先塗裝個方面，頭先都講咗啦，佢係比較偏向呢一個金屬色為主嘅。咁除咗提供一啲手型之外呢，今次亦都有提供咗一個2 set 嘅呢一個死光線去提供俾你啊。咁但係其實呢個2 set 嘅死光線呢，早喺之前嘅金屬色嘅 Alpha超人2 set SHF 咧都曾經有附贈過嘅，咁只不過今次呢一個 Special Color 版本嘅原初形態咧，同一時間都有提供埋呢一個2 set 嘅死光線啊。咁啊，除咗呢一個之外咧，亦都有提供咗呢一個貝利亞嘅魔劍俾你啦，同樣都包含埋入面嘅。咁其實老實講啦，以內容配置嚟講咧，的確係幾豐富㗎，即係有死光線啊，有武器劍俾你咧，呢啲係其他形態先至有嘅配件咧，佢亦都有包含晒入面，一次過塞晒俾你嘅。咁不過都係咁講啦，即係雖然內容睇起上嚟好多啦，但個價錢方面呢，其實比起當初嘅原初形態呢，嗰隻 SHF 呢，亦都係貴咗唔少嘅。即係頭先都講咗，呢一隻嘅金屬色版本呢，就要9900日元。咁其實當初21年發售嘅呢一個就咁嘅原初形態呢，就係需要4950日元嘅啫，多咗差唔多成5000日元咁滯啊。咁所以整體嚟講呢，就睇你自己本身對呢一啲配件啦，或者對呢一個金屬塗裝呢，有冇特別有愛啦。如果你基本上係之前出嘅超人2 set 嘅 SHF 全部都買齊嘅話呢，咁基本上其實佢嗰個2 set 死光線啊，同埋個貝利亞魔劍呢，你都應該會有合埋喺裡面㗎啦。因為有啲其他形態呢係有包含埋喺裡面嘅。咁所以呢一個金屬即係呢一個金屬色版本呢，咪話真係要入手呢，就真係睇你自己本身有冇興趣去集郵啊，儲齊晒所有超人嘅 SHF 啦，或者係儲齊晒超人2 set 嘅所有形態嘅 SHF 啦。咁呢一個就豐儉由人啦，睇你自己有冇需要啦。咁價錢方面中規中矩啦。咁啊睇你自己本身對超人2 set 有幾多嘅愛咯。金屬色個效果出嚟呢，即係個塗裝效果出嚟呢，的確係比普通嘅上色呢係做得靚好多嘅。始終金屬色有嗰個質感喺度啊嘛。咁但係如果你話本身之前已經有個原初形態，亦都買齊晒其他形態嘅話，需唔需要特登再嘥多啲5嚿幾水去買呢一個金屬色嘅原初形態呢？咁啊，留翻俾咁多位師兄自己好好咁衡量一下啦。接住落嚟，我哋下一個睇嘅玩具情報呢，就係呢一個 SHF 蒙面超人呢一個 Fantasy 形態啦。
咁官方定價呢就要8800日元年稅，金翻匯率轉翻做港幣呢，即係457蚊港紙啊。咁啊雲限嘢嚟嘅，會喺下年26年3月嘅時候就會推出㗎啦。咁啊蒙面超人呢個呢，就係登場於呢一個蒙面超人機住裡面嘅其中一位拉打啦。咁其實早喺之前呢 SHF 亦都有推出過呢一個蒙面超人呢個嘅呢一個 SHF 㗎啦。咁今次呢，就再推出去呢一個 Fantasy 嘅形態啊。咁啊造型嗰方面呢，望上去啦，你會見到佢身上面嗰啲紋理呢，即係佢中間呢啲白色嘅線條紋理呢，刻畫得好仔細啊！真係有做到成個印出嚟呢，唔係話嗰啲塗裝亂咁，即係亂咁油上去嗰啲喎，係真係好細緻咁一條條線咁樣印上去喎。咁所以佢個塗裝上色呢係靚嘅。咁下身就冇啲咩好講啦，咁啊單純黑色嘅啫。咁啊配件方面呢，亦都冇啲咩太大嘅特別嘢嘅，基本上呢一個就可以話係手型戰士咁滯㗎啦，冇任何比較特別啲嘅特效件啊，或者一啲嘅配件裝置啦，亦都係冇提供嘅。咁啊淨係得手型嘅啫。咁啊整體上嚟講就真係睇你自己本身啊，對於呢一個蒙面超人基住啊，或者對於呢一個蒙面超人 LEGO 啊，本身就中唔中意呢一套作品，或者中唔中意呢一個拉打啦。因為好老實講啦，你冇睇過呢套作品呢，你就都幾難會俾呢457蚊呢走去買佢翻嚟嘅。即係我自己呢，就冇睇過蒙面超人基住啦，咁所以對於呢一個 LEGO 呢，我自己就真係唔係話特別好熟嘅。咁我亦都唔會話特登走去買佢嘅 SHF 咯。咁所以我自己就睇下算㗎啦。但係我身邊呢，就有朋友呢，就真係好中意蒙面超人基住嘅，基本上呢，佢係想儲齊晒成個基住系列嘅 SHF 嘅。咁所以呢一個 LEGO 雖然配件冇乜呢，對於佢呢一個即係我朋友啊，身為呢一個基住 fans 呢，佢都會照買嘅，照入手嘅。咁所以呢一個本身就真係睇你自己對呢一個拉打有幾多愛咯。咁我自己就麻麻地啦，唔係話特別中意啦。咁所以我自己就睇下算啦。咁啊唔知道大家又點睇呢？有冇師兄係好中意呢一個拉打嘅呢？咁都歡迎你留言講下你嘅感受同埋睇法。跟住我哋第8個睇嘅情報呢，就係呢一個 SHF 龍珠大魔嘅界王神 Mini 大魔版本啦。咁啊，官方定價呢就要7700日元年稅，金翻匯率轉翻做港幣呢，即係400蚊港紙啊。咁啊，雲限嘢嚟嘅，會喺下年26年5月嘅時候就會推出㗎啦。咁龍珠大魔嘅 SHF 呢，早喺之前就已經推出咗悟空啊、比達啊同埋笛子魔童嗰啲角色㗎啦。咁今次呢，就輪到一啲配角啊。咁啊，首先推出嘅就係呢一個界王神嘅 Mini 版本啦，即係呢一個小界王神啦。咁啊，以一個比較小童嘅造型咧推出嘅，因為有睇故事嘅都知道啦，俾神龍許願咧而變晒做小朋友咁樣啦。咁所以佢個造型上咧都係比較偏細隻嘅。咁啊配件方面呢，呢隻 SHF 亦都有提供咗幾個嘅替換面相嘅。咁所以你中意嘅話咧換面相亦都得啊。咁比較特別啲嘅咧，佢亦都有提供咗一啲悟空嘅替換件俾你啦。例如好似呢個咁，悟空喺度食緊嘢嘅一個替換面相咧，佢亦都有包含埋喺裡面嘅。另外咧，亦都有一個攞嚟裝嘢嘅嗰個袋仔啊，好似係裝嗰啲藥丸嗰啲袋啊嘛，係咪嗰啲藥啊？嗰啲唔記得咗係嗰啲，我唔係幾記得嗰啲叫咩啊？嗰啲叫。我嘅理解就係叫藥丸咁嘅物體啦，係啦，嗰個袋仔啦，咁亦都有呢兩個嘅比較特別啲嘅配件去提供埋啦。咁除此之外呢，基本上都係一啲手型啊同埋面上呢啲基本嘢嘅啫。咁啊睇你自己有冇儲開呢一個龍珠嘅 SHF 咯，或者有冇買過啊其餘嘅大魔嘅角色啦。咁如果你本身係儲開嘅，或者你對大魔係特別有愛嘅話呢，咁啊你可以照買翻呢個界王神翻嚟呢。咁啊好似而家畫面咁樣做翻個配搭啊，咁啊趁即係還原翻啲情景啊，亦都冇問題嘅。價錢方面400蚊港紙正常價位啦，但係我個人覺得呢，始終呢隻界王神唔係啲咩特別受歡迎嘅角色，再加上佢亦都係比較細隻呢，配件方面唔係話特別豐富啊，即係單純都係得個悟空嘅替換面相同埋得個袋仔啫嘛，跌價機會呢相當之大嘅。話係我上過呢張圖好似喺度。即係我當然啦，我有睇過龍珠大魔都知道做咩啦，但係佢呢個玩佢呢個動作好似有啲想挑逗佢咁樣，唔知怪怪地咁樣有種係啦。咁啊嗰個價錢嗰方面呢，我個人覺得啦，跌價機會都比較高嘅，即係頭先都講咗啦，唔係啲咩人氣角啦，再加上配件內容方面唔係話係好豐富嘅地步。咁所以如果你唔係話特別急玩嘅話呢，你真係等佢跌價先再買呢，亦都未遲嘅。我自己係咁諗啊，咁我自己就睇下算㗎啦。始終龍珠大魔呢。我自己都有睇晒嘅，咁但係我又未去到話特別中意啦。就算真係要買呢，都係買翻悟空啊、比達嗰啲角色嘅啫。界王神我真係一般般，唔係話特別中意咁樣嘅。咁所以我自己就睇下算㗎啦。接下來我哋要睇嘅玩具情報呢，亦都係呢一個 SHF 龍珠大魔嘅潘子啦。
咁官方定價咧就要7700日元年稅，金翻匯率轉翻做港幣，即係400蚊港紙啊。咁啊，雲限嘢嚟嘅，會喺下年26年6月嘅時候就會推出㗎啦。咁呢一個潘子咧就係大魔裡面嘅一個原創角色嚟㗎啦。咁龍珠系列咧，除咗大魔之外咧，佢其他嘅即係唔理係2Z啊定係 GT 咧，都冇呢一個角色嘅，係大魔嘅原創角色啦。咁啊，老實講啦，呢一個潘子咧，我個人覺得啊，其實我覺得佢戲份唔係話特別重要嘅，因為喺成個故事裡面啦，佢又未去到話有啲咩好決定性嘅關鍵位咯，做到一啲我自己個人覺得啊，即係單純即係可能插一啲新角色入嚟啊，叫豐富一下個內容咁樣咯。咁但係我自己個人覺得對於呢個角色咧，就其實同埋仲有一個嗰個咩嗰個高佬啊，嗰個叫咩啊？我即係唔好講悟空，唔記得咗佢叫咩名，我都唔係記呢一個啊，右邊呢一個藍色皮膚呢一個啊，即係悟空成日噏錯佢個名㗎嘛。如果有睇《龍珠大魔》嘅都知道呢一個咧，老實講啦，即係呢兩個新嘅角色咧，其實有冇佢喺度咧，嗰個氣氛咧，即係嗰個故事咧，都唔會話有啲咩太大影響啦。即係佢唯一最大嘅重點就係做一個駕駛員咯，就係接咗阿悟空入咗去嗰個魔界度咯。咁除此之外咧，其實個故事之後有冇佢氣，即係有冇佢存在咧，其實個影響都不太大嘅。我自己個人覺得啊，咁啊講翻呢一個潘子先啦。咁啊同樣都以一個比較細小嘅身材推出啦，因為故事入面本身佢就係比較偏靚妹嘅一個人設啊。咁啊佢帶住呢條頸巾咧，亦都係可以除咗佢嘅，即係而家笠住呢一條紫色頸巾啦。咁啊還原翻阿界王神幫佢取消嗰個頸圈嘅嗰個畫面啦。咁除咗呢個之外咧，亦都有提供一啲比較特別啲嘅配件嘅，例如就好似阿悟空嘅一個苦惱緊嘅替換面相啦，同埋有一個即係嗰個瞓覺嘅頭套咁樣一個配件嘅。咁呢一個就還好啦，即係笠喺悟空身上係幾得意嘅。咁但係你話值唔值咁樣？即係你話咁樣值唔值4嚿水呢？咁啊真係見仁見智啦。咁同界王神一樣啦，即係同頭先講嗰隻界王神一樣啦，睇你自己本身有冇儲開龍珠嘅 SHF 啦，或者對大魔會唔會特別有愛啦。咁如果你諗住好似而家畫面咁樣，係諗住 show 晒出嚟做翻啲展示嘅話呢，咁你咪可以諗一諗呢隻潘子咯。咁但係我對於佢嘅睇法啦，同頭先嗰隻界王神一樣嘅，基本上呢隻嘢我個人覺得啦，唔係啲咩好受歡迎嘅一個人氣角色嚟啊。咁所以佢跌價機會咧，我個人覺得啦，都頗大嘅。咁所以你唔急玩嘅話咧，你等現貨跌價咧就可能會好啲。咁當然啦，呢一啲比較冷門啲嘅角色啦，你想行穩陣路線咧，照訂咗先咧，亦都冇問題嘅。因為有陣時呢啲冷門角色咧，你唔訂嘅話咧，其實就真係冇乜人會走去訂㗎。咁變咗到時真係你揾呢一隻 SHF 咧，都揾到好辛苦啊！即係都因為少貨啊嘛。咁所以睇你自己有冇需要咯。你如果想穩陣啲嘅，照訂咗先都冇問題嘅。咁但係如果你真係話唔係話特別急住玩啊，唔介意等下先嘅話呢，咁你可能等派咗貨之後先再留意一下，睇下有冇跌價先再買呢，亦都未遲嘅。咁呢一個就豐儉由人啦，睇你自己點樣決定啦。咁呢一隻潘子我自己都係睇下算嘅啦，基本上唔係話特別有愛嘅對於呢個角色，咁所以我自己就 pass 㗎啦。跟住我哋下一個睇嘅呢，就係呢一個 SHF 龍珠超孫悟空嘅自在極意功限界超絕突破版本啦！哇，喺個名長度真係。咁官方定價呢，就要7150日元年稅，金翻匯率轉翻做港幣呢，即係372蚊港紙嚟嘅。咁啊雲店限定商品嘢嚟啊，就會喺今年11月嘅時候就會推出㗎啦。咁啊留意翻啦，呢隻係限定商品嘅一隻 SHF 嚟嘅。咁啊今次呢，呢一隻孫悟空呢，佢嗰個頭啊同埋個表情咧有3款嘅，頭有2款啦，表情有3款啦，全部都係以呢一個新規造型去推出嘅。因為早喺之前咧呢一個自在極意功嘅孫悟空咧，其實就已經推出過㗎啦。咁今次咧就再推出過一次啦。咁不過咧今次嗰個頭髮同埋面上咧都係重新去製作嘅，而配色上咧亦都會有啲唔同啊。因為之前我配色咧就唔係咁樣嘅一個透明色效果，算唔算係叫透明色咧？我自己個人其實係覺得有少少膠嘅嗰種感覺係。咁今次咧佢條褲嘅配色咧最明顯嘅啦，你會睇得出咧，同之前嗰隻出嗰隻 SHF 咧就會有明顯嘅上色唔同啦，佢就會比較膠啲啦。你可以叫係比較透啲嘅，叫做我自己個人覺得就叫比較膠啲啦，係啦。咁啊頭髮嗰個質感咧都做得都叫 OK 啊，有做到一啲陰影嘅塗裝喺度啦。咁嗰個反光效果咧，暫時望上去咧都算係叫靚仔嘅。表情面上咧都叫正正常常啦，有大叫嘅即係大叫嘅一個表情啦，咬牙切齒嘅表情咧亦都有提供埋嘅。咁仲有一個正正
正常上嗰啲表情啦，亦都有啊。咁基本上悟空即係基本嘅喺度戰鬥緊嘅一啲表情啊，亦都有提供埋啦。身上面嘅呢啲肌肉嘅線條紋理咧都畫得好好嘅，你會見到咧佢真係有將唔同嘅肌肉線條咧去製作出嚟嘅。咁呢一隻嘢咧整體上嚟講，如果你係以原價去比嘅話咧，300幾蚊咧絕對冇投訴㗎啦。呢隻嘢咧絕對係抵入啊！係條褲除咗隻色有啲，我自己個人覺得啦，有啲膠膠地之外咧，基本上有一個新規格嘅一個髮型。同埋呢一個面上咧，基本上就300幾蚊咧，絕對冇得輸㗎啦！即係買翻嚟齋擺咧，都已經夠晒殺食啦。咁但係最重點嘅就係限定商品嘢啊嘛，咁係咪以呢個價錢買到呢？就係一個大問題啦。因為通常呢啲限定商品嘢呢，基本上你平極都要5、6嚿水埋單㗎啦。咁所以呢一個就真係睇你自己啊，對呢一個新嘅配飾啊，或者對呢個新規造型嘅頭髮同埋面上有冇特別有興趣咯？咁如果你本身係儲開嘅，咁你咪照上咯。咁但係你唔係話特別中意呢一個自在，即係自在極意功嘅悟空嘅話呢，因為有啲人唔中意龍珠超噶嘛，咁你呢一個可能就睇下算噶啦，唔使特登嘥錢走去買啦。咁我自己望上去係覺得幾型嘅，但係如果你本身係已經有買咗呢一個自在極意功嘅悟空 SHF 嘅話呢，咁你自己就要真係好好衡量一下，係咪有必要為咗個頭髮同埋面上呢，再俾錢食炒價買一隻新嘅翻嚟啦？咁呢一個就要自己好好咁考慮一下啦。以原價嚟講係抵嘅，但係炒價嘅話呢，我自己個人就唔太建議啦。咁啊，唔知道大家又點睇呢一個自在極意功嘅悟空呢？如果你有舊版，你又會唔會走去買新版呢？咁都歡迎你留言分享一下你嘅睇法。跟住我哋嚟到第11個睇嘅玩具情報，就係呢一個 SHF 我的英雄學院渡我避生子啦。哇，係個名咁怪嘅。咁官方定價呢，就要11,000日元年稅，金翻匯率轉翻做港幣呢，即係572蚊港紙啊。咁就雲限嘢嚟嘅，咁啊會喺下年26年3月嘅時候就會推出噶啦。咁我的英雄學院呢套作品呢，都相當之出名啊。早喺之前呢 SHF 亦都推出咗幾位嘅主角啦，或者一啲配角嘅角色噶啦。咁今次就輪到呢一個奸角啦，就係呢一個渡我避生子啦。咁老實講啦，我英呢套作品呢，我自己都有望過下，但係就真係唔係話特別好熟嘅，咁所以我自己呢，就真係對啲角色呢，就唔係話特別好了解啊。咁啊，今次呢隻 SHF 呢，佢提供嘅配件呢，亦都相當之多啊。首先佢戴住嘅呢一個頸箍咁嘅物體呢，佢亦都有提供咗一啲配件俾你去做一個替換啦。咁替換表情呢，佢亦都有幾款俾你去做提供嘅。咁啊，另外呢，除咗呢啲之外呢，佢亦都有提供咗呢一個頭先講嗰個頸箍呢一個替換啦。咁可以換咗做一個呢，將嗰啲針刺呢飛晒出嚟嘅一個狀態嘅。咁如果你唔想要個頸箍呢，除咗佢呢，亦都冇問題啊！亦都有提供咗一個新嚟嘅替換面相俾你啦。咁可以俾你還原翻呢，做一個正常嘅女子高中生咁嘅模樣嘅。咁啊，整體上嚟講呢，佢嗰個配件內容呢，就真係幾豐富嘅，甚至乎連呢啲咁嘅刀仔呢，佢亦都有提供埋啊。咁啊，基本上大家呢度睇畫面都可以見到噶啦。替換件啊，戴住嘅頸箍啊，同埋手型呢，亦都相當之多啊。咁所以佢個價錢呢，亦都好難怪佢會 set 到咁高，要成11,000日元㗎。咁啊，始終佢配件嗰方面呢，係的確係俾得叫幾足啊，可以話係。咁如果你本身係對我英係特別有愛嘅，而你自己亦都有買到之前推出嘅嗰啲我英嘅一啲 SHF 嘅話呢，咁呢一個角色呢，你自己可以考慮一下，需唔需要買翻嚟做翻個配搭咁樣啦。價錢方面572蚊，以翻佢個內容配置嚟講，我個人覺得可以接受嘅。咁但係我基於我自己對於我的英雄學院呢套作品唔係話特別有愛啦，亦都唔係話好熟啦。咁所以呢隻 SHF 呢，我自己就真係睇下算嘅。咁但係如果你自己本身係有買開，甚至係買齊我的英雄學院嘅 SHF 嘅話呢，咁今次呢一隻女女呢，你自己可以好好咁衡量一下，需唔需要入手啦。咁順帶提下，始終都係雲限嘢嚟嘅。咁啊，我個人覺得啦，訂定呢就比較穩陣啲嘅。呢一個我就真係好難講佢會唔會跌價。咁所以如果你係真係有愛想儲齊嘅話呢，以防萬一訂咗先呢，咁啊實冇死錯人啦。之後我哋下一個睇嘅玩具情報就係呢一個 SHF 鏈鋸人劇場版雷劫篇炸彈惡魔波姆啦。咁啊，官方定價呢就要9,900日元年稅，金翻匯率轉翻做港幣，即係515蚊港紙啊。咁啊，雲限嘢嚟嘅，會喺下年26年5月嘅時候就會推出噶啦。咁啊，呢一個鏈鋸人劇場版呢，雷劫篇呢，最近呢就上映咗啦。咁啊，唔知道大家有冇睇啊？咁我自己呢，就冇接觸過黏土，唔係講錯咗咩黏土人撞鬼咯，鏈鋸人啊，屌無啦啦講咗黏土人添，係啦，我自己就冇睇過
屌又講錯，鏈鋸人呢套作品嘅。咁所以佢呢套劇場版呢，我知道戲院上咗映啊，咁但係我自己就冇去睇到嘅。老實講，我連鬼滅之刃都仲未睇嘅，陰公啦。咁今次就推出呢一個炸彈狂魔啦，呢個炸彈惡魔啊，波姆啊，咁啊推出呢一隻 SHF 啦。內容方面呢，其實就真係唔係話特別豐富㗎，即係好老實咁講啦。造型賣相呢，都還原翻佢嗰個劇場版入面個造型啦，中間呢都有截我自己個人覺得咧似嗰啲即係嗰啲叫咩啊？俾我種感覺有少少似旗袍嗰啲袍咁嘅物體啊，係啦，有條袍咁嘅嘢啦，條長袍咁嘅帶，即係叫唔叫帶咧？我已經搞唔清啦，真係有條咁嘅嘢喺度啦。總之就大家睇畫面啦，係啦。咁除咗呢一啲之外咧，但係其實就冇啲咩太大特別嘅，主要都係提供一啲手型俾你啦。咁但係問題係咩咧？就係佢啲手型咧，亦都唔係俾得話特別多㗎。咁大家睇畫面呢度可以見到啦，其實佢嘅手型咧都係得4隻嘅替換手型俾你嘅啫。咁除此之外咧，就真係乜都冇㗎啦。連啲特效件啊，比較特別啲嘅配件呢，亦都冇提供埋嘅。咁以呢一個配置嚟講，咁就收我差唔多要成515蚊呢。咁啊，真係我個人覺得就 CP 值啊，真係好低嘅。即係我都係嗰句啦，除非你對呢個角色啊，或者對鏈鋸人呢特別有愛啦。如果唔係嘅話，老實講，俾5嚿幾水去買一隻咁少配件，亦都唔係話特別有啲咩即係個上色塗裝特別靚嘅一隻 SHF 呢。5嚿幾水呢個 CP 值呢就真係好低嘅。咁所以呢一隻呢，你問建唔建議呢？老實講，我自己真係唔太建議5嚿幾水買翻嚟嘅，即係俾到盡都係3嚿水左右嘅貨仔嘅啫。咁所以5嚿幾水買翻嚟呢 CP 值極低啊。咁啊，除非你對呢一個鏈鋸人啊，或者對呢一個炸彈惡魔波姆特別有愛啦，真係超有愛啦。如果唔係嘅話呢，呢個配置呢，我建議你真係等現貨跌價先再買就好啲啦。咁當然啦，你錢多嘅特別有愛嘅，你照上咗都冇問題嘅，都係嗰句説話啦，豐儉由人啦。咁啊睇你自己嘅經濟能力啦，睇下負唔負擔到咁樣咯。咁我自己就真係一定 pass 㗎啦，呢啲唔使講㗎啦。本身冇睇過呢套作品啦，再加上呢一個價位呢，咁啊真係絕對唔考慮㗎啦。咁啊唔知道大家又點睇呢？有冇師兄係真係好中意鏈鋸人係一定會買嘅呢？咁啊留言分享下你嘅睇法。之後我哋下一個睇嘅呢，就係呢一個 SHF 鏈鋸人劇場版雷傑篇嘅雷傑啦。咁啊官方定價呢，就要8800日元年稅，金翻匯率轉翻做港幣，即係457蚊港紙啊。咁啊雲限嘢嚟嘅，會喺下年26年4月嘅時候就會推出㗎啦。咁啊啱啱頭先都講咗啦，鏈鋸人啊最近上映咗呢一個雷傑篇嘅劇場版啦。咁啊 SHF 呢，亦都推出咗呢一個嘅核心啊阿雷傑啦。咁啊老實講呢隻 SHF 呢，哇係不得了啦，佢嗰個官方展示圖呢，就淨係得個4張圖咁大把嘅啫。咁佢呢4張圖最大鑊嘅係咩呢？我唔見有任何比較特別啲嘅替換件啊。暫時比較明顯嘅就係有一個替換面上去提供俾你咯。咁除此之外呢，佢嘅手型啊，我就咁睇佢呢4張圖呢，基本上都係同一款嘅手型嚟嘅。陰公我都會有啲懷疑緊，佢其實有冇替換手型啊？應該就有嘅。咁但係都係嗰句啦，你唔好預好多啦。咁所以呢一隻嘅 SHF 呢，基本上就真係淨係得替換面上同埋手型嘅啫。咁啊，其餘嗰啲嘢呢，你就真係唔好諗啦。咁價錢方面457蚊，淨係得手型同埋替換面上，甚至乎我睇佢啲官圖咁少呢，其實佢嗰個手型可能亦都唔係話俾得好多添啊，陰公真係。咁啊，值唔值呢個價位呢？咁啊，見仁見智啦，都係嗰句啦。咁啊，我自己嘅睇法啦，咁啊絕對唔值㗎啦，都係嗰句啦，等跌價先買啦，大佬。即係你超有愛另計啦。如果唔係你咁嘅配置，淨係得面上同手型，造型方面又唔係話有啲咩好特別，即係好突破嘅嘢。咁所以呢一個就我自己個人覺得就唔值咯。再加埋呢個角色又唔係話好受歡迎、超受歡迎嗰啲，即係好似火影啊、有太之啊嗰啲啊，淨係得手型啊嗰啲啊另計啦。即係始終係高人氣角色啊嘛。咁但係呢一個雷傑我又唔覺得佢人氣有咁高喎。咁所以就即係都係嗰句，除非超有愛啦。如果唔係，基本上你都係等跌價先買啦。建議都咁，我自己都係嗰句説話啦，一定 pass 㗎啦。個價實在太即係個 CP 值太低啦，好難買得落啦。即係你唔係話真愛嘅話呢，你絕對唔會買得落手㗎。即係以呢一個配置同呢一個價位對比之下，咁所以呢一個我自己就真係睇下算㗎啦。咁亦都唔太建議大家即係以呢一個價位去入手嘅。咁啊，你諗一諗下會唔會跌價先再買就會好啲咁樣咯。
咁 SHF 咧，我哋就已經全部睇晒啦。咁我哋跟住下一個睇嘅咧就係呢一個 DX 蒙面超人時王超和拉打 Watch Set One 啦。咁啊，哇！蒙面超人時王咧都已經係6、7年前嘅作品啊，都幾耐歷史啦。對於我哋而家嚟講啦，咁所以嗰陣時咧有睇過時王嘅都知道啦，佢嘅變身道具咧就係呢啲咁嘅拉打 Watch 嘅，即係呢啲拉打手錶啦，即係叫錶咁嘅物體啦。總之就係啦。咁呢啲 Watch 咧當時嘅時王啱啱開播嘅時候咧，亦都推出過好多款嘅，即係跟住嗰個平成拉打咧20個平成拉打嘅 Watch 咧，其實 DX 版啊我自己都有買齊嘅，咁基本上都儲到七七八八嘅啦，可以話係。咁當時咧都已經有好多嘅副騎啊，或者一啲比較冷門嘅拉打咧，都有推出呢一個時王嘅 Watch 嘅，唯獨咧就仲單超和嘅主騎拉打咧係仲未推出嘅啫。咁到而家咧已經過咗6、7年嘅時間啦，Bandai 咧亦都正式宣布推出埋呢一個超和拉打嘅 Watch 啊！哇，真係黐線嘅，真係過咗咁多年都仲先至嚟推出喎。即係你當初時王啱啱播完嗰陣啊，即係趁住熱潮嘅時候就應該即刻推出啦。即係過咗咁多年嚟先至推出咧。我諗即係棄坑嘅人咧，都應該一早已經棄晒㗎啦。即係唔知仲有幾多一個人係仲有 keep 住呢啲 watch 啦。順帶提下，我自己都仲有喺度嘅。係啊，咁啊講翻呢一個 watch 先啦。咁呢一個套裝咧，呢個係第一套嘅啫。咁當然自然有第二套啦。咁同樣啦，呢個 watch 咧一樣都係可以好似時王嗰啲 watch 咁樣，可以俾你扭動到嘅。咁亦都收錄咗一啲嘅聲效啦。咁主要嘅聲效咧都係講即係簡單咁講解翻呢一個即係嗰個 watch 嗰個拉打嘅一啲簡介咁樣啦。咁當然啦，都係比較簡略嘅，即係基本上都係1、2句子咁樣嘅啫。咁今次個 watch 咧一共收錄咗幾款嘅超和拉打嘅。咁啊1號、2號啊 V3啊呢啲當然有收錄啦。咁另外騎士人啊 X 啊亞馬遜啊 Stronger 呢啲咧一共都有收錄埋嘅。咁呢度一共咧有7個嘅拉打。咁即係大家口中所講嘅呢一個榮光7人組啦。咁啊同之前嗰個推出嘅 DX 時王腰帶咧，咁啊可以做翻個聯動，可以聽翻佢一啲嘅聲效啦。哇！呢個 DX 腰帶個時王腰帶我擺到鋪晒塵添啊，真係都唔知仲着唔着到喎。係啦，咁啊一共有7個嘅 watch 啦。咁啊如果你本身係當年有儲開嘅話咧，咁你又可以諗一諗下需唔需要再買埋呢個超和拉打 watch 啦。咁啊講咗咁多嘢，都嚟講講價錢先啊。官方定價咧就要15,400日元連稅，跟翻匯率轉翻做港幣，即係801蚊港紙啊。咁就會喺下年26年2月嘅時候就會推出㗎啦。咁啊呢個入唔入手好簡單嘅啫，睇你自己有冇儲開呢啲時王 watch 咯。咁如果你本身係真係咁耐以嚟都有儲開嘅，而你仲有 keep 住留低嘅話，咁你咪可以考慮一下將呢一個超和拉打都補完埋咯。咁但係如果唔係嘅，你當初冇買過呢啲 watch，甚至乎你買過而且中途棄咗坑已經賣晒出去或者抌晒嘅話呢，咁呢一個超和拉打呢，你其實入唔入手都冇乜所謂嘅咋。咁當然啦，如果你本身係超和拉打嘅，即係超和拉打 fans 嘅話，咁難得今次出呢一啲時王 watch 呢，咁你買翻嚟做一個紀念呢，亦都可以考慮一下嘅。價錢方面801蚊，即係計翻開差唔多110幾蚊。一隻咁樣啦，咁啊豐儉由人啦，咁基本上睇你自己覺得值唔值咯。我自己個人覺得一般般啦，其實就因為呢啲 watch 咧，當初嗰陣時就算買 DX 版啊，即係平成嗰啲 DX 版散買咧，一隻圍翻到都係50-60蚊一隻嘅咋，係啦。咁所以呢一個成嚿水一隻咧，值唔值得買咧？就考驗你自己對超和拉打有幾多嘅愛咯。我自己雖然當年都有儲開啊，都仲喺度啊，但係我就真係唔想再買 DX 玩具噶啦，因為 DX 玩具實在個坑太深啦，係啊，同埋我自己自問都唔係話買齊晒咁多款嘅 DX Watch 啊，我最多都係儲齊晒平成嗰20位拉打嘅 Watch 嘅啫。咁所以超和拉打我都懶得唔係特別去追啊。咁所以呢一個就真係睇你自己有冇儲開呢啲 Watch 咯。有儲開嘅你想補完嘅，咁咪上咯。咁但係你唔係話特別中意或者買開嘅話呢，咁可能就真係睇下算㗎啦，可以。接住落嚟，我哋下一個睇嘅呢，亦都係呢一個 DX 蒙面超人時王超和拉打 Watch Set Two 啦。咁啊頭先講完 Set One 啦，咁佢仲有呢一個 Set Two 嘅第二彈嘅。咁啊主要內容都係同頭先講嘅 Set One 差唔多嘅啫，都係以呢一個超和拉打推出呢一個蒙面超人時王嗰啲 Watch 嘅 DX 啦。咁啊頭先都講咗啲大概內容㗎啦，咁啊唔嘥時間重複㗎啦。咁今次呢個第二彈呢，一共呢就有5位嘅拉打嘅，咁分別有大家最 hit 嘅呢一個 Black 啦，咁仲有呢一個 Sky Rider 啊、Super One 啊、
ZX 啊，同埋呢一個影月嘅，一共有5位嘅拉打。其實影月算唔算拉打呢？我都黑人問號啦，有啲係啦。咁但係我覺得呢5個拉打點解少咗呢一個 Black RX 嘅？唔知點解004少咗佢一個嘅。咁啊唔理啦，照講繼續講住先啦。咁同樣啦，都係俾你可以聽翻嗰啲聲效啊，即係講解翻一啲嗰個拉打嘅一啲簡介咁樣啦。咁除此之外呢，亦都可以同呢一個時王嘅 DX 腰帶咧做翻個聯動咁樣嘅，咁啊聽翻佢一啲聲效咁樣啦，係啦。咁大致上同頭先 set 揾到差唔多嘅啫，咁啊唔特別去詳細講啦。主要就只不過係嗰個拉帶有啲唔同咁樣嘅啫。咁啊價錢方面啦，咁官方定價咧就要11,000日元年稅，咁跟翻匯率轉翻做港幣咧，即係572蚊港紙，咁就會喺下年26年3月嘅時候就會推出噶啦。咁同樣啦，除翻開5個嘅話，其實都係夠零水一隻嘅啫。咁啊，同頭先 set one 一樣啦，睇你自己有冇儲開啦，或者對呢5位拉帶有冇特別情有獨鍾啦。咁如果你對呢5位拉帶特別中意啊，情有獨鍾嘅話，咁你買翻嚟做個紀念收藏呢，都冇問題嘅。咁但係如果你唔係話特別中意，亦都唔係儲開呢一個時王 DX Watch 嘅話呢，咁基本上真係望下、立下眼睇完呢，就真係算㗎啦。因為呢啲 DX 玩具呢，你過多1-2年呢，其實冧價冧得好勁㗎。係啦，咁所以就算你真係有興趣想入手嘅話呢，可能你咪慢慢等下咯，係啦，等半年咁上下或者1年啦，基本上跌價跌到黐線㗎啦，就可以話係。咁所以就睇你自己本身對呢5個嘅拉帶有幾多嘅愛。咁你想有愛嘅，即係你特別有愛買翻嚟做個紀念冇問題嘅，或者有儲開都得嘅。咁但係如果唔係嘅話，你係想平平地買翻嚟玩下諗下算嘅話呢，咁啊等半年咁上下啦，就應該跌價跌得好勁㗎啦。接住落嚟，我哋下一個睇嘅情報呢，就係呢一個飄迷人 DX 蒙面超人機住殭屍破壞者啦。咁啊呢一個呢，就主打呢一個1:1嘅成人武器啊。咁啊以呢一個蒙面超人機住裡面嘅其中一位拉打啦，就係呢一個蒙面超人 Buff 啊。我唔知自己有冇記錯名啦，即係嗰隻水牛啦。嗰把武器呢，去推出嘅，咁啊直接以呢個成人比例啊1:1呢去完全咁還原翻啊，相當之誇張啦。咁呢度呢，大家可以睇到個對比嘅。當初嘅 DX 版咧，全長咧就大約得45.5cm 嘅啫。咁今次咧呢一個飄迷人 DX 版咧係去到80cm啊，足足係長咗1.7倍啊，相當之誇張啊！咁主要咧都係俾你對應翻成人嗰個比例啦去推出啦。咁所以基本上一個大人咁樣拎上手咧，其實個比例咧都幾大把下㗎，老實講。咁佢另外塗裝個方面咧，亦都用翻啲成型色啦。咁至少睇上嚟咧，佢嘅上色塗裝咧就一定係比 DX 版咧係靚好多㗎啦。咁大家都要睇呢一度都可以見到啦。佢上面嘅一啲顏色咧，DX 版係用咗實色㗎嘛。咁佢呢度咧係會用咗少少一啲嘅陰影效果啊，或者個塗裝咧係做得再靚啲咁樣嘅。咁除咗呢一個之外咧，佢亦都收錄咗好大量嘅一啲嘅聲效啊。睇睇先啊，係啦呢度啦。咁一啲台詞聲效咧，亦都有收錄埋喺裡面嘅，仲有啲效果音啦。咁加埋埋咧，一共咧有成30種以上啦。咁睇起上嚟啊，即係都叫唔錯啦。即係基本要有嘅嘢咧，佢都有收錄埋嘅。咁但係可惜就少咗 BGM 咯。如果有埋 BGM 咧，咁啊真係差唔多啦。咁啊講咗咁多嘢，都嚟講講價錢先。官方定價咧就要29,700日元年稅，跟翻匯率轉翻做港幣，即係1545蚊港紙啊。咁就會喺下年26年3月嘅時候就會推出嘅。咁呢一把嘢呢，主要就真係睇你自己啊，對蒙面超人基住，或者對呢一位拉打有幾多嘅愛啦。因為呢啲咁嘅專用武器呢，你如果本身唔係中意呢把劍啊，或者係中意呢位拉打嘅話呢，你根本上買翻嚟真係斬擺㗎咋。仲要呢把嘢我價唔平啊，大佬成1,500蚊喎。咁所以呢一個就真係考驗你自己本身對呢一個拉打有幾多嘅愛咯。咁我自己睇完之後就覺得還好啦。始終呢啲武器嘢呢，你買到翻嚟其實都係放喺度展示嘅咋。你唔通真係會攞住把嘢出去係咁揈係咁撚咩？老實講係咪先？你都唔捨得啦。但係嗨爛咗崩咗，你真係大領落啊！咁所以呢把嘢呢，真係俾 fans 去買嘅咯。咁如果你唔係話真係好中意呢位拉打嘅話呢，建議你都係望下算噶啦，唔需要話特登俾成1,500蚊買咯，因為個價真係有啲貴嘅，即係都差唔多係 CSM 個價位嚟噶，係啦，咁所以呢個就睇外啦，靠外發電嘅啫，主要都係。之後我哋第17個睇嘅玩具情報呢，就係呢一個蒙面超人軟膠盒裝吊飾食玩啦。咁啊，官方定價呢，一盒呢就要385日元年稅，跟翻匯率轉翻做港幣呢，即係20蚊港紙一盒啊。咁就會喺下年26年3月嘅時候就會推出噶啦。咁啊，其實我細個嗰陣啦，話喺都差唔多
年前咁滯啦，已經係啦。咁當時咧就真係好興呢一啲咁嘅軟膠公仔嘅，咁啊唔知道大家有冇買過啦？當年咧我細個嗰陣咧都有買過，但係我嗰陣時買咧，我係買呢一個超人嘅，就唔係買拉打嘅。咁其實呢個系列咧都相當之歷史悠久噶啦，可以話係。咁啊唔知道大家有幾多人買過啦？都歡迎你留言講一講啦。咁今次咧官方咧就唔係推出呢啲軟膠公仔啊，佢係推出呢啲軟膠公仔一個微型版嘅一個吊飾食玩啊。咁啊有幾微型呢？咁大家睇呢個畫面可以見到啦。呢一個呢，就係原本大家買開見到嘅呢，即係細個見到嘅呢嗰啲軟膠公仔嘅 size。咁呢一個呢，就係今次呢一個食玩呢，佢呢一個嘅呢個吊飾嘅嗰個食玩嗰個 size 啊。咁你對比之下，可想而知呢係有幾咁細粒啊！哇，係相當之誇張啊個比例。咁啊入面呢，一樣啦，都完全咁還原翻嗰個盒嗰個包裝設計嘅。直頭你見到佢嗰個原本個盒裏面有嘅嘢呢，呢一個食玩呢，全部都有寫晒喺度嘅，相當之犀利啊！即係嗰啲匠人精神真係好誇張，真係好犀利。咁細盒嘢呢，可以將啲嘢呢全部咁寫翻晒落去啊，印翻落去呢，哇，極度誇張真係。咁啊，同樣入面呢，都會有一個小公仔嘅，咁但係當然都係嗰句啦，始終呢個食玩呢本身都已經夠細盒㗎啦，佢個公仔呢，相信係更加之細粒啊，你就唔好旨意呢可以攞到出嚟啊，或者可以點樣玩到㗎啦。建議呢，你都係咁樣原盒放翻盒入面呢，嚟咁樣欣賞呢，就會比較好啲。咁今次呢，一共呢係有推出咗12款嘅角色嘅，咁啊有大家最熟悉嘅呢一個1號、2號啦、V3啦，呢啲超和拉打呢一定有㗎啦。咁啊平成嗰方面呢，亦都有呢一個古家啦、龍騎啦，咁亦都有 Black 喺度嘅。咁除咗呢6個之外呢，仲會有 Fice 啊、卡普陀啊、電王啊，同埋有呢一個 W，仲有最新嘅拉打嘅。咁至於仲有一款呢，就係呢一個隱藏款嚟嘅，暫時就未知係邊一款啊。咁大家可以好好咁期待一下啦。咁啊，呢個一共呢就有12款啦。咁但係而家 show 出嚟嘅當然就只有11款嘅啫，因為有一款係隱藏款啊嘛。咁呢一個就都幾過癮下㗎。我覺得呢，對於我呢一代啦，即係可能90年代嘅人啦，就比較都幾懷念下㗎。因為嗰陣時真係好興，好成日經常你行街行鋪頭、玩具鋪啊、超市啊，即係百貨公司嗰啲啦，經常都見到呢一盒咁嘅呢啲軟膠公仔㗎啦。即係對於我哋呢個年代嚟講，可以話係一種情懷啊。咁啊，今次推出呢一個食玩小嘅公仔一個吊飾啦，咁買翻嚟可能做一個紀念啊，或者做一個收藏呢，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嘅。咁但係對於我個人嚟講啦，我自己呢就真係唔想入新坑啦。咁我自己就真係睇下算，極其量呢都間可能啦會散買1兩盒翻嚟，可能做一個紀念咁樣嘅。但係你話儲齊呢，即係 keep 住買呢一個系列呢，我自己就費事啦。始終呢一個坑呢，我都唔想咁即係咁想開新坑啊，暫時就係啦。咁所以呢一個對於我哋呢一個年代嘅師兄呢，絕對係可以諗一諗，可以買1兩盒翻嚟啊，或者直頭買晒成盒翻嚟儲齊呢，亦都冇問題嘅。始終佢個價錢唔係好平，即係唔係好貴啊，講錯嘢，唔係好貴嘅啫，20蚊一盒。佢呢度一共有12款，咁你要計嘅話，其實都係240蚊嘅啫，唔算話係好貴嘅。即係以一個成年人嚟講，絕對負擔到啦呢個價位。咁所以就如果你對呢一個軟膠公仔本身係有呢個情懷嘅，咁你買翻嚟啊，可能做一個收藏都唔錯嘅。咁但係如果你唔係話特別中意，或者好似我咁樣唔想開新坑嘅話呢，咁可能你睇一睇就算啦，都唔需要話特登去入手啦咁樣啦。咁啊另外呢，入面呢，佢呢一個係食玩嚟嘅嘛，佢入面亦都附贈咗個朱古力嘅。咁但係其實都唔係為咗個朱古力啫，大家都為咗盒嘢啫，係啦。咁所以就睇你自己本身啊，對呢一個軟膠公仔有幾多嘅情懷咯。咁你如果 OK 嘅，幾中意嘅，咁可以諗一諗咯。咁但係如果唔係嘅，唔想開新坑或者唔想特登再買呢一啲食玩嘅話呢，咁可能你就真係睇下算㗎啦，可以。跟住我哋下一個睇嘅情報呢，就係由 Xpas 旗下嘅一個品牌啊所推出嘅呢一個 Ultra New Generation FSL 系列嘅超人 Argo V2形態限定版啊！咁其實早喺之前呢，亦都有同大家介紹過同系列嘅呢一個超人加壓嘅 SV 形態啦。咁話咁快呢，唔夠1兩個禮拜呢，官方呢就立即宣布推出埋呢個超人 Argo 嘅 V2形態啊！咁啊留意翻啦，呢一隻公仔呢，佢有2個版本嘅，一個係普通版啦，一個係限定版。咁限定版呢就會多咗一個發光嘅功能嘅，咁所以大家如果要買嘅話呢，建議你都係買限定版呢就會比較好啲啦。
咁講翻呢隻超人 Argo 先啊，造型賣相咧相當之靚啊！你會見到佢身上面嘅嗰啲質感咧，同埋呢啲咁嘅摺痕紋理咧，佢都係有好詳細咁還原翻出嚟嘅。咁喺官號咧，亦都唔見有過界嘅情況啦。因為 X Plus 咧，我最早期有買佢嗰啲細公仔咧，嗰啲好細個，你睇翻我 channel 早期咧有開箱過嘅一啲好細個嘅拉打公仔咧，其實有啲地方咧都係有過界啊，或者啲塗裝有問題㗎。咁但係呢一隻公仔咧，明顯你望即係就咁睇官圖啦，就咁望上去咧，佢啲常識咧都係做得幾靚仔下嘅。咁但係都係嗰句啦，實物最後出到嚟係咪真係咁呢？咁呢一個就後話啦，係啦。咁另外咧，呢一隻公仔頭先都講咗啦，佢嗰個燈咧係可以着嘅，咁所以佢嗰個能量燈同埋對眼咧都係可以做到發光嘅效果啊。能量燈咧甚至乎咧係可以做到變藍光啦，同埋變紅光兩樣嘅設定嘅。咁所以呢一個就都幾好㗎，至少有得發光，有啲嘢俾你睇下啦。咁公仔全高咧就24.5cm 嘅，咁你話係咪好大隻呢？其實又未至於嘅，一把長間尺都未高過啦。咁另外呢，如果你有買到之前嘅超人佳亞嗰個 SV 形態呢，咁就可以諗翻即係攞翻隻買翻即係買埋呢一隻超人 Argo 出嚟做翻一個配搭咁樣啦。咁但係順帶一提啊，替換手臂呢，超人 Argo 呢係冇嘅，即係呢一對握手嘅手臂呢，只有超人佳亞嘅 SV 形態係有嘅啫。咁所以你淨係買超人 Argo 呢，係冇呢一個手臂俾你嘅，你要一買呢，就要買齊晒兩個，或者你淨係買超人佳亞嘅 SV 形態咧，先至會包含埋呢一個替換手臂嘅啫。咁所以大家買手咧就留意一下啦。如果你諗住買超人 Argo 而有一個咁樣嘅握手手型咧，係冇嘅，只有係呢一個手型咧，只有係超人佳亞嘅 SV 形態嗰度嘅啫。咁大家買嘅時候咧就留意一下啦。咁講咗咁多嘢，都嚟講一講價錢先啦。官方定價咧就要23,650日元年稅，金花匯率轉翻做港幣咧，即係1232蚊港紙啊。咁就會喺今年年尾12月嘅時候就會推出㗎啦。咁整體嚟講呢個價錢同上次嘅佳亞都差唔多啦，都係一千零頭啦。咁你話價貴唔貴呢？一般啊，話貴又未去到好貴嘅，但係都唔平咯。咁主要就真係睇你自己本身對佳亞或者對 Argo 有幾多嘅愛啦。咁如果你有買到之前嘅佳亞，即係呢一個 SV 形態佳亞嘅話呢，咁冇計㗎啦，你買得佳亞一定要買 Argo 㗎啦。咁呢一個唔使多講㗎啦。咁我自己就還好啦，睇下算啦，因為自己我冇買過呢個系列，呢個係第一樣嘢啦。第二樣嘢就係之前嗰隻佳亞呢，我都冇買到嘅。再加上呢，呢個坑亦都好深㗎，因為佢出嘅超人呢相當之多啊。遲下呢又會做一個起手式嘅姿勢呢，又再重新出過㗎。咁所以呢一個可以話係無底深淵啊。咁所以就入唔入手就你自己考慮下啦。我建議即係除非你好多位或者好多錢啦，或如果唔係嘅話呢，可能都係睇下算嘅。咁我哋今期最後睇嘅玩具情報呢，就係呢一個黏土人勝利女神尼基神佛。咁官方定價呢，就要7,900日元，金花匯率轉翻做港幣，即係411蚊港紙啊！咁就會喺下年26年2月嘅時候就會推出㗎啦。咁勝利女神尼基嘅黏土人呢，早喺之前就已經出過好多款㗎啦。咁我自己呢，亦都有玩呢一隻 game 啦。咁今次呢，就輪到呢一個最高人氣，其實又唔係最高人氣嘅頭幾名啦，係啦，其中一個最受歡迎嘅角色就係呢一個神佛啦。咁呢個神佛呢，可以話喺遊戲入面呢，都算係一個比較早期登場嘅呢一個朝聖者嚟嘅，相當之高人氣啊！咁我自己咧都好中意呢一個角色㗎。咁啊，今次咧呢一個黏土人咧，亦都好完美咁還原翻遊戲入面阿神佛嘅造型啦。你會見到咧佢身上面咧嗰啲即係嗰個身材造型咧，真係有還原翻出嚟嘅，真係整到咁大胸嘅。咁除此之外咧，佢背後面嘅呢一個自動炮台啦，個機關槍咧，亦都係有提供埋啊。咁可以俾你還原翻呢阿神佛咧喺度開槍嘅一啲情景嘅。咁另外咧，替換表情呢家嘢亦都少不免啦，佢亦都有提供咗3款嘅替換表情俾你，一個冇表情嘅替換面啦，咁仲有一個笑啊，甚至乎一個怕醜啊嘅替換表情喺度眼濕濕呢，亦都有提供埋嘅。咁好多嘅動作姿勢都可以還原到啊，例如好似呢一個喺度想抱抱嘅姿勢啦，甚至乎一個踎喺度啊，準備開槍戰鬥緊嘅動作姿勢呢，亦都有提供埋嘅。咁可以諗翻之前推出嘅一啲尼基嘅黏土人公仔呢，去做翻個配搭咁樣啦。咁啊，整體嚟講呢一個黏土人就真係睇你自己有冇玩過尼基啦，或者對神佛嘅愛有幾多啦。咁基本上我個人嚟講啦，
尼基嘅每一隻黏土人公仔呢，我都有買齊嘅。咁所以呢一隻神佛公仔呢，我都走唔甩嘅啦，我都係要買嘅啦，係啦。咁啊，唔知道大家又點睇今次呢一隻神佛呢？你又有冇興趣會入手呢一隻黏土人呢？咁都歡迎你留言講下你嘅意見。咁啊，另外我自己買咗咁多隻嘅尼基黏土人公仔啦，但我到而家呢，其實都仲未開晒箱㗎，隻隻買完都放喺度啊。咁啊，唔知道大家有冇興趣想睇呢？咁如果有興趣想睇尼基嘅黏土人公仔開箱嘅話呢，咁都歡迎你留言啊，話俾我聽。咁等我知道咗之後呢，咁我臨啊拍翻條開箱片俾大家睇下咁樣啦，係啦，咁呢一隻對於我嚟講啦，身為尼基 fans 呢，就買硬嘅啦。咁啊，主要就真係睇你自己有冇玩尼基咯，同埋中唔中意神佛呢一個角色咯。咁啊，我覺得呢隻公仔應該都好多人買單嘅啦。基本上你有玩尼基嘅話呢，我諗你都有80%機會會買單嘅啦。呢一隻神佛嘅話，係啦，咁啊唔知道大家點睇呢？咁啊留言講下你嘅睇法。咁今次呢一個9月尾嘅特攝動漫玩具情報呢，大致上就嚟到呢度啦。咁啊，同大家睇咗咁多樣嘅玩具情報啊。咁對於我個人嚟講呢，真骨雕嗰3隻嘢呢，就真係必訂㗎啦。咁我自己亦都訂咗啊。咁啊，等派貨嘅時候再同大家開箱啦。咁另外 SHF 超人意識嘅原初形態啦，呢一隻嘢呢，我都猶豫咗好耐嘅。咁最後呢，我自己都係訂咗嘅。咁至於其他嘅 SHF 呢，興趣就真係唔係話特別大啊。咁啊，另外 DX 嘅嗰個超和 Rider Watch 咧，呢一個就真係睇下算㗎啦，我亦都唔係話特別感興趣啦。始終 DX 嘢我都唔想再入坑。去到最後嘅黏土人神佛呢，呢一隻嘢都係今期必訂㗎啦，因為始終即係正如我頭先所講啦，黏土人嘅尼基公仔呢，我基本上係買齊嘅，咁所以呢隻神佛我都走唔甩㗎啦。咁啊，唔知道大家又點睇今期嘅玩具情報呢？你就已經訂咗邊一樣嘢，或者係諗住訂邊一樣玩具呢？咁都歡迎你留言分享一下。咁今次條片呢，大致上就嚟到呢度啦。最後呢，都特別多謝大力支持我嘅 channel 會員，中意呢條片嘅亦都不妨訂閱、like 同埋 share 條片出去啦。咁我哋就下條片再見啦，拜拜。